今日我哋要製作嘅呢係一個叫做巴斯克嘅芝士蛋糕，材料包括以下呢幾樣嘢，最重要嘅係忌廉芝士啦，呢度有250克嘅忌廉芝士，2隻雞蛋，加咗少少雲呢拿香油落去嘅，跟住白砂糖60克，呢個係淡忌廉70克，低筋麵粉10克，要過篩嘅，仲有一個6寸嘅蛋糕模。以下嘅就係材料啦。最後呢，將所有材料混合咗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加少少檸檬汁落去啦。如果冇檸檬汁呢，可以加溫度橙酒都得嘅。呢個忌廉芝士呢已經喺室溫嗰度軟化咗噶啦。咁呢而家軟化咗呢，我哋就將啲糖呢倒埋落去，然後呢將呢啲砂糖同呢個忌廉芝士呢就會混合咗佢先。因為呢混合咗之後呢，間打嘅時候呢，先唔會呢將啲糖呢飛晒出嚟。如果唔係呢，你而家就咁打呢，可能呢嗰啲糖呢會飛到四圍都係。而家呢啲忌廉芝士同啲糖呢混合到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開始打噶啦。我哋呢先係用慢速去打先，然後再轉中速打啦。將佢打到勻勻嘅時候，我哋先至再繼續落其他嘅材料落去。啲淡忌廉同糖呢已經混合咗啦，咁呢而家就可以逐樣材料加落去啦。咁首先落咗蛋先啦，咁雞蛋呢我哋就唔會一次過落晒啦，我哋分2次落。咁第2次蛋落埋落去呢，我哋又可以再繼續打啦。雞蛋呢都已經混合好啦，咁呢就落埋最後一樣嘅濕材料啦，就係淡忌廉啦，都係分開2次落啦，落水一半先。好啦，而家呢所有濕嘅材料呢都混合好啦，咁呢我哋就加少少溫度橙酒落去，跟住我哋再打多一陣啦。材料混合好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要加低筋麵粉落去啦。但係呢，我哋加低筋麵粉落去之前呢，我哋首先呢就要預熱咗個焗爐先。咁呢，如果係普通家用嘅焗爐呢，大約210度，預熱咗10分鐘之後呢，我哋一陣間呢就可以入焗爐啦。咁呢就首先焗15分鐘，轉一轉個盤，再焗多15分鐘，即係總共焗30分鐘。咁呢應該個蛋糕就會熟噶啦。但係呢都要睇下你想佢幾黑啦。如果你想佢黑啲呢，咁你就可能焗耐少少啦。但係如果你唔想佢太黑嘅，咁呢可能你就要或者加個錫紙落去咯，等佢呢唔會太黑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就將呢啲低筋麵粉同呢個蛋糕糊呢就混合埋一齊，輕輕力咁樣攪拌。混合到佢全部冇粉粒，咁就得噶啦。蛋糕糊呢已經混合好啦，咁而家呢就可以倒落去個蛋糕模裏邊啦。而家個蛋糕呢可以入焗爐啦，咁呢我哋擺中層焗30分鐘，15分鐘轉一轉盤。蛋糕出咗爐啦，咁你攞出嚟呢，輕輕燉佢2下。呢個蛋糕完成咗啦，咁呢攤凍咗佢之後呢，就可以脫模，然後呢冚返保鮮紙，擺喺雪櫃嗰度雪一晚，第2日呢就可以攞出嚟食噶啦。